成日聽到啲人話擔心啲嘢食隔夜咗會唔健康啦，或者食到冇益啦之類咁樣。但係啦，調翻轉有好少人聽話擔心啲嘢食上晝整好咗，然後擺喺雪櫃擺到夜晚夜少少食會冇益唔健康咁樣嘅。但係啦，大家冷靜啲諗翻先，如果嗰樣嘢食我哋係夜晚食完晚飯先至擺落雪櫃，第二日晏晝食嘅可能大飯咁樣，其實隔嘅時間差唔多遠，所以第一件事唔會話隔咗個夜晚就出現問題嘅。咁所以啦，翻去個問題度，其實將啲嘢食啦擺喺雪櫃可能10幾個鐘啦，通常20個鐘都唔夠。咁然後食物安全一件事，咁我哋擺雪櫃包好咗呢個冇問題嘅。咁然後啦，再翻熱翻，其實大部分食物除咗某幾種嘅蔬菜有機會會濃縮一啲嘅有害物質之外咧，其實多數啲澱粉質類啊、肉類啲完全冇問題嘅。但係啊，你話會唔會啲營養差啲啊，流失咗啲嘢咧，甚至啲維他命礦物質咧？其實你煮嘅時候咧，要流失嘅大部分都流失咗噶啦。咁然後再翻熱，多數人蒸翻熱或者微波爐咁樣啦。其實個分別就唔係太大嘅。